Hello， 大家好。歡迎你嚟今日參加今日嘅工作坊。我叫 Barbara。今日係年初六，同大家拜個年先。好多謝你哋亦都抽時間嚟參加呢個活動。恭祝大家雞年好運，心想事成，萬事勝意，身體健康。今日嘅活動呢係由溫哥華沿岸衛生局、青蛙鄰舍中心 Frog Hollow Neighbourhood House、BC 大學醫學院電子醫學急救部嘅安康健康網聯合舉辦今日嘅工作坊嘅。咁就係如何幫助青少年走向成功。咁主要今日咧全部都係用廣東話講嘅。咁一陣間咧講完之後，大家有咩問題咧？你可以喺嗰張卡仔，你個簿裏邊咧有張卡，你可以寫低你啲問題，咁一陣間交俾我哋，咁可以逐一回答嘅。做父母咧，我哋個個都，我自己都係過來人，咁都係好關心啲細蚊仔嘅。由佢出世嘅第一日、第一個時間開始，就一路擔心到一路唔知幾多歲啦。細嘅時候咧，就擔心佢食唔食得飽啊，夠唔夠暖啊，瞓唔瞓得好啊。跟住就入學咧，咁哇，去邊間學校啊？有啲咩同學仔啊？有冇同人打交啊？跟住就係讀書讀得好唔好啊？成績點樣啊？繼續再大啲咧，就將來佢讀入咩科啊？做咩事啊？又結婚啊？同邊個結婚啊？有啲咩朋友？好多好多唔同嘅階段，我哋做父母嘅都會時不時都掛住呢一樣嘢，成日諗住呢一樣嘢。咁我哋做父母嘅喺屋企，佢大半日時間係返咗學校同啲朋友一齊。我哋父母喺屋企又可以點樣幫佢哋呢？今日我哋好榮幸請到幾位專家輔導員，亦都嚟同我哋講解一下。我哋父母需要知道啲乜嘢呢？首先就係佢哋正常嘅生長，無論係生理抑或係心理，係乜嘢為之係正常嘅呢？或者有啲乜嘢係唔正常嘅？我哋要去觀察嘅呢。咁其次呢，之後我哋亦都要睇下我哋父母點樣同子女溝通先至係有效嘅呢。咁我唔好阻大家咁多時間啦。首先呢，我哋就係需要認識一下咩嘢係正常嘅生長，生理上、心理上。我哋好榮幸今日咧請到楊石昌博士，佢係心理治療師，係 BC 省註冊嘅。而家咧佢係全職嘅心理治療師，就喺BC 大學啦、昆侖理工大學啦等等係兼職做導師嘅。每個月咧，如果你有聽加拿大中文電台咧 AM1470嘅節目咧，你都或者會聽過楊博士喺上高講嘅節目嗰啲題目噶啦。佢每一個月都有一次嘅。咁楊博士咧就會同我哋講解一下青少年成長時期嘅生理同埋心理嘅變化。我哋歡迎楊博士。喂，恭喜發財各位 ，OK， 祝各位今年事事如意，身體健康，龍馬精神雞會年年，處處生雞 ，OK，啲夫妻就雞啄唔斷 ，OK， 啲細佬哥就雞翅過人，好嘛 ？OK， 咁多謝晒 OK 阿 Barbara 嘅介紹啦 ，OK， 咁亦都好高興見到咁多嘅家長一齊啦 ，OK， 咁我今日嘅工作就好簡單㗎啦，其他啲比較難嘅問題咧，我就交俾以下嗰兩位專家，咁我咧淨係好簡單咁去介紹一般細路哥成長嘅發展過程係點樣嘅啫 ？OK 嚇，咁我哋又睇一睇 OK 咁頭先介紹咗啦 OK 嗱，咁今日啦 OK 我哋嗰個呢度有幾個準則啦，就係話我哋嘅參與咧就好自由嘅 OK 我就唔會強迫任何人去參與嘅，所以你唔需要擔心。嗱，我哋每一個人咧都要尊重我哋嘅私隱，所以如果我哋喺呢度提出有啲咩問題嘅話咧，咁我哋就話我哋尊重翻我哋每一個人嘅私隱 ，OK？ 我哋都可以同意咧，就係話，我哋有唔同嘅意見嘅噃 ，OK？ 我哋唔需要話一致嘅意見嘅 ，OK？ 同埋到最後咧，就係話，呢個一個唔係一個臨床嘅評估。
如果你要做一個臨床評估冇問題 ，OK， 我收你錢咁解啫嘛 ，OK， 所以好簡單嘅啫嚇。好，咁今日嘅議題就好似我話齋啦 ，OK， 就係一個兒童嘅發展嘅歷程。咁我就從3方面去睇啦。第一咧就從佢嘅大腦嘅發展去睇啦。第二咧就從佢嘅身體發展去睇啦。同埋第三咧就從佢哋嘅情緒健康嗰方面嘅發展去睇。OK， 咁我哋睇下有冇機會講晒呢幾方面嘅嘢。OK， 咁我哋先從人類發展嘅8大嘅期間啦去睇先。咁其實如果我哋將人類嘅發展 OK，去睇嘅話咧，其實我哋分開好多唔同嘅階段嘅。咁我哋有嬰兒期啦 ，OK， 呢度出生之前嘅階段啦 ，OK， 跟住去到幼兒嘅期間啦，亦都去到兒童嘅早期啦，去到中期啦，跟住青少年嘅期間啦，成年嘅期間啦，同埋到中年嘅期間啦，同埋到最後嘅老年嘅期間。所以我哋可以分開呢啲唔同嘅階段去睇。咁每一個階段咧都可能有佢嘅標準 ，OK， 就冇話劃一嘅標準嘅。講真冇話淨係得嗰樣嘢就叫做正常你有其他嘢就唔正常嘅 ，OK， 未必一定係咁樣嘅，因為我哋當中有好多唔同嘅因素，可能每一個人嘅發展嗰個標準有多少唔同 ，OK， 咁但係我哋大概嚟到睇咧，我哋可以分開呢8個階段噃 ，OK。咁我哋亦都可以從唔同嘅領域去睇喎 ，OK， 除咗個階段之後，我哋可以睇一睇佢哋嘅知覺、動作、情緒、人格同埋社會嗰方面嘅發展，咁就可以透過呢啲唔同嘅層面嚟到睇下究竟嗰個人嘅發展屬於健唔健康 ，OK， 咁有啲發展就可能會比較健康啲，有啲發展就可能冇咁健康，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呢幾方面嘅嘢啦。咁其實人類嘅發展咧就好得意嘅，有幾個準則喺度嘅。咁我哋睇一睇，我哋嘅發展原來有好多時候咧有啲先後嘅次序嘅，可能我哋嘅譬如我哋睇翻個胚胎發展咁計啊 ，OK， 眼耳口鼻佢哋有啲唔同嘅程序 ，OK， 有先後嘅次序咁樣去發展嘅喎 ，OK。咁另一個原則咧就係話咧有個別嘅差異嘅。唔係話一定要5尺8寸 ，OK， 好似我咁高就叫做健康，5尺6又得，5尺9又得 ，OK， 6尺3又得，4尺8又得嘅喎 ，OK， 所以係有好多唔同嘅個人嘅差別嘅噃 ，OK。咁另一個原則就係有個一貫性嘅，有啲嘢咧就可能要先發展咗，先至可以再隨後再發展嘅。譬如我一定要識學點樣行路。跟住我先至識得點樣走，係咪先 ？OK， 咁所以有啲嘅發展咧就需要有一個前後加埋之後先可以發展得到嘅。另一個嘅咧原則咧就係由上至下嘅噃，由頭到腳咁樣去發展嘅噃。OK， 我哋一陣間會睇一睇嘅啦。而另一個原則咧就係由中心點開始，就慢慢往外咁樣發展嘅。咁所以我哋可以睇嘅就係透過呢幾個唔同嘅原則。每一個階段嘅時候，咁睇下佢哋發展嘅健康嘅程度去到邊度啦。咁如果我哋睇翻個胚胎啦 ，OK， 咁好似我哋初初話齋啦，其實有一個時間性嘅 ，OK， 有好多嘅發展咧都係第一週會點樣，第二週會點樣，去到第4、第5、第8週係點樣嘅 ，OK。咁我哋喺研究入邊知道咧，頭嗰3、4週咧其實好重要嘅。因為頭嗰3、4週好多時候咧，就同我哋嘅大腦發展、神經系統發展有關係。所以嗰陣時，如果個胚胎譬如好不幸嘅接觸到一啲譬如一啲外來嘅物質咁計啦 ，OK 咁就可能會影響到佢嘅神經系統嘅發展咁樣噶啦。咁所以點解我哋成日有好多時候我哋都會建議嗰啲大咗肚嘅媽媽唔好飲酒，OK？ 點解咧？就係因為喺嗰段時間，如果佢哋飲酒嘅話，就好容易會影響到佢哋嘅神經系統嘅發展。咁將來就可能會影響到佢哋嘅認知嘅能力或者有好多其他嘅能力都可能會受到影響噶啦。嗱，咁我就考一考你哋啊 ，OK？ 睇下你哋認識嘅大腦有多少啊，好唔好先 ？OK？ 第一條問題問下你啦，大腦出世嘅時候已經係完全發展噶啦。就好似我哋嘅心臟、腸胃一樣 ，OK， 一出世嘅時候就已經搞掂晒㗎啦。邊個話係啱嘅就舉手。
邊個話係錯嘅？舉手。咁嗰啲冇舉手係咩意思啊？我哋一陣間又睇睇啱唔啱啊，好唔好先 ？OK 啊，第二條，大腦嘅發展係完全依賴我哋與生俱來嘅基因嘅。你話係啱嘅 ，OK 就舉手，靠我哋嘅基因嘅。錯嘅就舉手。OK，all right，又有啲冇舉手，真係啊，唔使怕醜喎，影唔到你㗎喎，真係。好嗱，一個大學生嘅大腦會比一個細佬哥嘅大腦較為活躍。OK，你話啱嘅就舉手，你話錯嘅就舉手。呢個多啲人冇舉手喎，點解咧？好，同細佬哥講嘢，同嗰啲牙丫仔講嘢好唔重要嘅，因為佢哋都唔知道我哋講乜，係咪先 ？OK，你話啱嘅就舉手，錯嘅舉手。好，今次多啲人啦，好嘢 ，OK。細佬哥要靠啲特別嘅玩具、特別嘅輔助 ，OK 嚟到幫助佢哋大腦發展、學習嘅。啱嘅舉手，錯嘅舉手。OK，all right，OK，非常好。咁我哋又睇一睇啦 ，OK， 究竟係點樣啦，好唔好先 ？OK，其實我哋嘅大腦咧就唔係話好大件嘅啫 ，OK， 3-4磅左右嘅啫，所以你睇落唔係話好大件嘅啫 ，OK。但係我哋出世嘅時候咧，就已經差唔多有800億到1000億個腦細胞嘅咯喎 ，OK。咁所以你諗下幾多腦細胞喺入邊，係咪先 ？OK，嗱。雖然你話 OK 有咁多啦 OK， 佢係地球嘅人口166倍啦，要用171年。如果你逐粒逐粒咁腦細胞去數嘅話咧，要差唔多成180年先數完喎。咁所以你諗下幾多啦，係咪先 ？OK， 但係咧你話啦 OK， 原來我哋每日都死好多細胞㗎喎，日日都死85000個㗎喎。OK， 所以到咗85歲嗰時咧，我哋就已經唔見咗成30億個腦細胞㗎喎。但係你諗下，我哋有成80億、1000億、800億、1000億，死咗30億冇所謂啦，係咪先？當送俾佢咯，係咪？OK， 嗱，我哋嘅大腦嘅容量咧又好犀利嘅噃。OK， 如果我哋睇一睇咧，而家估計咧大概有3個 terabytes。3個 terabytes 嘅意思咧，就即係話咧，差唔多有36萬本500頁嘅書。咁你諗下嗰個容量有幾大？係咪先？原來可以咁犀利嘅我哋嘅大腦。我哋嘅大腦用大概20% 嘅氧氣嘅，係咪？咁所以假如我哋8到10秒缺咗氧嘅話咧，咁啊大件事㗎啦。OK，咁啊大腦就唔掂㗎啦。OK。而我哋所謂嘅思維咧，原來都係透過一啲譬如化學嘅物質啊，或者嘅電路啊 ，OK， 咁樣嚟到喺大腦入邊嘅操作 ，OK， 嚟到進行嘅噃，所以呢個又係好特別嘅。咁我哋嗰啲腦細胞，佢哋需要做嘅工作咧，就係點樣聯繫起佢上嚟。你以為800億、1000億嘅腦細胞好巴閉啊？你諗一諗，原來嗰1000億嘅腦細胞，佢要互相嘅聯繫。嗰啲嘅聯繫就更加厲害啦！嗰啲嘅聯繫咧，就令到我哋咧同其他嘅動物咧有所差別啦。OK， 就係透過嗰啲啦。OK， 有冇聽過話我哋嘅大腦淨係用咗10% 嘅？有冇人聽過呢個啊？聽過啦係嘛？假嘅，呃你嘅。OK， 其實我哋用到盡㗎啦嘅大腦唔會話淨係俾我哋用10% 咁少嘅。OK， 每一個大腦嘅部分都有功用 ，OK， 都有佢嘅作用 ，OK， 所以唔單止係嗰10% 嘅 ，OK。好啦，咁大腦嘅發展咧就好得意嘅 ，OK。初啦就阿爸爸又捐一粒，阿媽媽又捐一粒 ，OK， 咁啊加埋之後咧，乒鈴乓咧，咁就開始嗰個 miracle，OK， 嗰個奇蹟就開始發生啦。OK， 咁當兩個細胞加埋喺一齊嘅時候咧，佢哋就慢慢就由1個、2個、3個、4個咁慢慢咁飆出嚟，最後咧就飆到好似你同我咁嘅樣噶啦。OK， 咁但係個發展咧 ，OK， 就經過唔同嘅時間嘅時候咧，佢就會發展到更加嘅配合
OK 咁呢度就會講到，譬如由出生嘅幾個禮拜一路去到 OK 到出世嗰一日 OK， 咁個大腦就會透過呢啲嘅唔同嘅發展咧，就慢慢變得更加成熟。OK， 咁呢度咧就俾我哋睇得到咧，就係話咧下邊嗰幾個圖咧就話俾我哋知，原來我哋出世嘅時候，雖然我哋有咁多個腦細胞，但係嗰啲腦細胞咧都未結合起上嚟嘅噃。OK， 佢哋未好好咁聯繫起上嚟嘅。咁到佢哋開始慢慢長大嘅時候咧，嗰啲腦細胞咧就開始慢慢識得點樣聯繫啦。OK， 咁所以初初你見到咧，佢去到差唔多6歲 OK 嘅時候咧，佢哋嘅就係話嗰段嘅時間嘅發展咧就非常之重要啦。OK， 你見到佢哋嗰啲聯繫咧，就去到乒铃乓啷咁樣去嘅啦。反而到大個少少嘅時候，10零歲嘅時候咧，會變少啲嘅噃。你有冇睇到啊？嗰個圖畫，佢嗰個網絡冇咁繁忙嘅喎。知唔知點解咧？知唔知道點解？去到咁上下嘅時候，佢反而會掉翻轉頭嘅喎。OK 有冇人知道點解？點解？佢紅到企個大腦開始慢慢識，原來有啲嘅聯繫我唔需要嘅噃，係咪啊 ？OK， 我唔係話我所有嘢都要攬晒上身嘅喎，咁所以個大腦就會慢慢學啦。原來有啲聯繫我要 keep 住佢，有啲聯繫我可以唔需要嘅啦。咁嗰個過程咧，我哋叫做 pruning。OK， 就好似我哋剪嗰啲花花草草咁樣咧。如果你想佢靚嘅話咧，你咪要剪下佢嘅，係咪先？原來嘅大腦會做同一樣嘢嘅噃。去到咁上下，佢話：呢啲嘢我唔需要嘅，我剪咗佢。OK， 幾得意啊，係咪先？嗱，咁呢度咧又有其他相片俾你睇一睇。原來我哋大腦入邊嗰啲網絡咧，可以非常之繁密嘅。嗱，有冇聽過腦筍未生埋啊？聽過嘅，鬧人鬧得多啦，係咪啊先啦？例如你腦筍都未生埋，係咪先？原來真係有佢道理嘅噃。有啲大腦嘅部分真係要去到咁上下年紀先至發展得到嘅噃。特別係有啲嘅部分咧，係去到青少年期間嘅時候咧，我哋先至發覺，原來嗰陣時佢哋先生埋有聯繫嘅噃。喺幅圖入邊可能難睇少少啦，但係喺大腦入邊咧，原來有好多藍色嗰啲點啊！我唔知道你睇唔睇得到啊 ？OK， 嗰啲藍點嘅部分咧，就係話要到咗差唔多青少年嗰個期間咧，佢哋先至會發展嘅喎。OK， 咁我哋而家最新嘅研究咧就話啦，原來個大腦要差唔多去到成20歲啊 ，OK， 先至話為之成熟嘅喎。咁所以點解我哋唔會話俾個11、12歲嘅細路哥去揸車，係咪先？因為佢哋嘅大腦嗰陣時都仲未發展得好好，有好多嘅嘢佢都未必能夠真係做得到。譬如點樣控制佢哋嘅衝動啊咁樣，係咪先？咁所以有好多時候咧，我哋要等到嗰段期間過咗啦，等到腦筍真係生埋啦 ，OK 咁嘅時候咧，佢哋就有咁嘅能力啦。咁所以其中一個我見到最常見嘅家長最頭痛嘅地方咧，就係話：喂，嗰啲青少年嘅期間同佢好多衝突 ，OK， 大家講嘅嘢唔同，話佢又唔聽，係咪先？其中有一個可能性就係因為腦筍未生埋嘛，嗰陣時係咪先？有時唔係話一定係佢自己想嘅喎，有時佢自己都控制唔到嘅噃。咁所以如果我哋可以多啲了解原來佢哋嘅生理系統係咁樣嘅時候咧，咁或者大家喺溝通上面會比較容易啲啦。夠鐘未啊？OK OK good OK 咁我哋睇完 OK 睇完大腦發展之後啦 OK 咁身體嘅發展大家我相信都好認知㗎啦。大概幾多歲做到啲咩嘢？幾多歲可以起到身行到路咁樣 OK 咁雖然話個個嘅差異有多少唔同啦，但係我哋都有多少標準嘅。咁譬如你話大概1歲到咁，佢哋應該識得行路講嘢嗰啲咁樣。咁如果去到2、3歲佢都唔識行唔識講嘅時候咧，咁我哋就知道梗係喺呢個發展上面出現咗少少障礙啦。咁我哋就開始要揾個原因 OK 點解會有嗰啲障礙嘅出現啦 OK 咁所以呢啲我就唔多講啦 OK 咁我就直接跳到去情緒嗰邊啦 OK 因為呢啲我相信大家家長都非常之理解㗎啦 OK 咁去到情緒啦 OK
講一講遊戲先 ，OK？Before 我跳到佢哋情緒嗰度。頭先嘅問題就係問你，需唔需要有啲好特別嘅輔助嘅玩具啊 ？OK， 先至可以幫助佢哋發展啊？咁原來好多嘅研究話俾我哋知咧，唔需要嘅。其實唔需要買好多好貴嘅嘢嘅。最緊要係咩咧？互動，就係你同嗰個細佬哥之間嘅互動，比任何一個貴嘅玩具 ，OK？昂貴嘅 software 更加有效 ，OK？ 只要你能夠同佢互動，所以就算同牙丫仔都好啦。雖然佢未必一定明白嗰個字係乜嘢，但係佢哋嘅大腦其實可以感應得到，原來你同我有互動嘅喎，你關心我嘅噃 ，OK？ 所以嗰啲細路哥其實知道㗎，所以唔需要話特別在意話我一定要買邊套玩具，一定要佢參加啲咩活動咁樣。未必一定需要嘅 ，OK？ 嗱，當然有啲細路哥可能佢喺發展上邊出現咗一啲咩嘅障礙嘅時候，或者我哋需要一啲輔助嘅儀器都唔出奇。咁但係一般嚟到講，只要我哋家長願意花啲時間 ，OK？ 唔好淨係等佢喺嘅電視機面前 ，OK？ 咁咧佢哋嘅發展咧就會自然健康噶啦，所以未必一定要貴嘢嘅 ，OK？情緒發展啦 ，OK， 又好得意嘅噃，因為我哋發覺咧，原來每個細佬哥咧，佢生出嚟嘅時候咧，我哋會叫佢做 temperament， 有啲氣質 ，OK。咁喺研究入邊咧，就發覺咧有3種 ，OK， 大概有3種嘅氣質。第一種氣質咧就話，佢好容易湊嘅，OK，咁呢樣嘢咧 ，OK， 就叫做 easy child，OK， 即係你點樣同佢互動咧，佢會有反應嘅。另一個咧。OK， 就叫做 difficult child， 有啲難度嘅喎。OK， 就比較難湊啲嘅喎。OK， 你點樣整佢咧，佢都唔滿意嘅。OK， 即係咿咿呀呀成日喊嘅。OK， 咁另一個咧就叫做慢熱嘅咯喎。OK， 你要需要一段時間咁佢先至開始覺得舒服嘅。OK， 咁點解啲細路哥會有啲咁嘅氣質？我哋暫時都未知，但係我哋大概見到啦。咁幾唔同嘅，就算唔同族裔都好啦。呢3個氣質似乎重複又重複咁出現過嘅 ，OK， 咁所以就要視乎究竟嗰個細路哥生出嚟嗰個氣質係點樣，咁可能咧就會需要我哋用唔同嘅方式去同佢哋溝通啦 ，OK， 譬如你話我一個好容易湊嘅細路哥，咁就簡單啦，我可能花1-2分鐘嘅時間同佢有咗互動，咁佢已經好滿足噶啦。但係如果我有一個比較難啲嘅細路哥嘅時候，我可能需要花嘅時間就要好多噶嘞噃，需要多啲耐性噶嘞噃。OK 咁所以我哋又要睇睇細佬哥嘅氣質究竟係點樣啦。OK， 咁健康嘅情緒亦都係因為唔同嘅階段有唔同嘅標準。OK， 我哋除咗話睇到細佬哥 OK 嬰兒期間嗰3個唔同嘅時候，當我哋去到唔同嘅其他嘅階段嘅時候，亦都可能有唔同嘅標準去睇到嘅。OK， 咁我又唔會話太多講呢啲入邊主要嘅內容啦，我就跳到去青少年啦，因為我哋今日比較集中於青少年啦。咁我哋知道去到青少年嘅期間嘅時候，佢哋嘅身體有好多嘅變化，荷爾蒙OK 等等，所以有好多時候佢哋可能喺情緒上面嘅發展咧，就會有多少上上落落啦。OK， 同佢哋溝通嘅時候咧，可能需要花嘅時間咧就要多少少。細佬哥嘅時候，你牙丫仔嘅時候，我可以好命令式嘅同佢哋講嘢。OK， 我要你做乜，你咪做乜咯。OK， 我係你阿爸，我係你阿媽，我咁講你咪照做咯。但係如果你去到10零歲嘅時候，你又用翻同一個辦法咧，分分鐘咧就開戰㗎咯噃，係咪先 ？OK， 咁所以咧，我哋要睇翻嗰段期間 ，OK， 要理解到，原來去到青少年嘅期間嘅時候，佢哋嘅情緒嘅發展未必會好似細佬哥嘅時候咁樣㗎咯噃。我哋要理解到嗰樣嘢，咁我哋就需要學習一下啦，點樣用一個唔同溝通嘅方式去同佢哋 OK 去接觸啦。OK。好，我諗個時間到啦嘛 ，OK， 好 ，OK。
咁跟住以落嚟咧，就有兩位專家就會繼續再講 ，OK 喺青少年發展嘅時候嘅可能出現嘅障礙啦，同埋溝通嘅方式。咁我希望今日起碼俾到大家知道嘅就係話，原來我哋嘅發展有唔同嘅階段 ，OK 每個階段有佢哋唔同嘅標準。只要我哋能夠多啲去理解嗰個標準嘅話，咁我哋就知道究竟嗰個細佬哥嘅發展係健康啊，定抑或唔健康。咁如果唔健康嘅時候，亦都未必代表就話世界末日嘅，只不過就話我可能係用一啲唔同嘅方式 ，OK 嚟到去接招咯，係咪先 ？OK 好，咁多謝各位今日嘅時間 ，OK 咁我將以後嘅時間再交翻俾阿 Barbara。唔該晒楊博士，多謝多謝。咁跟住落嚟咧係另外一位Irene Tang 鄧張思全女士，佢係中僑互助會家庭及社區服務部嘅經理，佢從事咗輔導嘅工作咧已經有20幾年㗎啦，經驗豐富，並擁有 BC 省註冊臨床輔導員嘅資格，提供輔導嘅服務俾夫婦啦、家庭啦等等，經常處理情緒困擾、感情憂慮或者自我形象等嘅問題嘅。亦都提供輔導服務俾問題賭博嘅人士啦，及同埋佢哋嘅屋企人。鄧太常參加講座、工作坊，分享有關親子關係、青少年成長、癖癮嘅問題等專題嘅。咁亦都接受唔同嘅傳媒訪問啦，有關家庭關係嘅題目嘅。鄧太經常接受輔導學嘅培訓。亦都經常接受癖癮科、精神病科、創傷治療同埋神經心理學等嘅培訓嘅，經驗非常之豐富。我哋歡迎Irene。咁大家好，咁亦都係拜個年啦，即係新年快樂，大家最緊要身體健康嗬。咁即係亦都好多謝大家今晚未有風雪，不過都冒住啲風雨啊咁樣嚟到嚇。咁我相信大家都好想知道，即係同青少年相處啊，嗰個青少年嗰個嘅成長同埋佢哋嗰個精神健康嗰個需要。嗱，咁好多謝阿楊博士，因為我都學到好多新嘢啊，即係我每年、每半年或者每3個月都有啲新嘢，咁好開心喺度，有機會學到好多新嘢，多謝。咁咧就嗱，咁我嘅部分咧，我就會講關於一啲家庭關係啦，同埋嗰個一啲青少年嘅精神健康嘅情況。咁喺講之前咧，我又想講古仔，我又好麻煩嘅，我中意講古仔嘅嚇。咁我希望講呢個古仔咧，就即係因為係我哋喺中僑裏面有陣時接受好多唔同嘅個案，咁我就即係綜合唔同嘅個案咧，就炒垃圾啦，炒下咁啊，炒咗一個古仔出嚟。咁咧就唔係話針對邊個特有嘅家庭，不過係可能大家都覺得似曾相識嘅嚇。咁要留心聽古仔，因為陣間有問題問嘅嚇。咁嗱，咁個故事咧就係話一位嘅年青嘅男孩子嚇喺屋企，咁夜晚嘅時間通常做咩啊？佢哋打機，冇錯，當然嚇打機。好啦，喺度打機啊，打下機。咁咧就阿爸爸話：喂，好夜啦噃，要停噶啦噃，即係聽日要返學啦。唔該你停啦，如果你唔停嘅話咧我咧就要掹插蘇噶啦嚇咁樣。咁個仔嘅反應咧就話OK， 等啦，好快噶啦，就快得噶啦咁樣。好啦，咁過咗一陣咧，好啦，咁到晏啲，差唔多到真係夜晚12點嘅時候咧，咁當然阿爸就發覺，咦，仲喺度打緊喎，仲唔瞓喎咁，好嬲嘅情況底下咧，就走去咧，真係掹咗佢嘅插蘇啦。哇，咁點算啊？個仔點啊？係啊，好嬲啦，咁就鬧阿爸啦，話乜搞錯，我明明即係過緊關噶嘛嚇，最緊張嘅時間我過唔到關嘅，即係點搞啊咁樣，咁喺度鬧啦。咁阿爸跟住聽到個仔咁樣鬧自己，咁佢心裏面都好委屈啦，係咪？因為喂，我都係想你健康，我都想你早啲瞓嘅啫，係嘛？咁你仲鬧翻我，咁好嬲之下咧，竟然咧就連個電腦都打爛埋啦。哇！咁跟住點算？你估會發生咩事？
係咁啊，即係未去到嗰步，不過咧都差唔多啦。咁咧就個仔咧就好激氣咁樣，你搞錯啊，咁樣整爛啦，咁啊係咁鬧下，可能即係粗言穢語啊，咁都向個父親鬧，咁啊甚至無出拳。咁啊呢個爸爸都唔示弱嘅，咁就一巴又冚埋過去。咁結果個仔咧就好嬲底下咧就推開個爸爸，咁就走咗出門口嚇，衝咗出去，咁啊打911。咁就報警啦，就話被打，同埋咧亦都有自殺嗰個嘅念頭嘅咁如果再 fast forward 啦，即係向前行嘅話咧，咁有陣時我哋接到個個案咧，就係因為如果係咁樣嘅個案咧，就會有兒童廳去接手啦，因為報咗警。咁兒童廳接手嘅時候咧，就會發現話翻俾我哋知道咧，就原來呢個青少年咧就原來患上咗抑鬱症。咁亦都呢啲嘅衝突咧，唔係一件單一嘅事件嗱，咁講翻成件事啦咁我就想問下，其實呢件事帶出一啲咩嘅問題，或者大家聽完呢個故事之後，你覺得有啲咩嘅問題，或者聽到一啲乜嘢嘢咧？哇，個仔好反叛啊，係咪？仲有冇啊？好沉迷打機喎，而家啲細路咁樣仲有冇啊？有病係，即係聽到佢話佢有抑鬱症，係，仲有邊位啊？爸爸又控制唔到情緒，係啦，即係大家即係話拳來腳往咁樣係，其實係㗎，因為我哋發覺喺嗰個情況裏面咧，有陣時我哋聽到呢啲嘅情況，好多時候家長就即刻會跳到嗰個情況就話，嗰個細路仔咧好反叛，好曳，好唔聽話咁但係其實我好多時候就鼓勵家長去睇返，其實呢個細路仔背後發生緊咩事咧？佢經歷緊啲乜嘢嘢咧？咁當然啦，我亦都唔可以減低嗰個情況，就話咁青少年人係鍾意貪玩打機咁。但係如果我哋發現佢嚴重地去到一個情況係，又唔瞓啊，或者係打機係完全好似唔想，即係你感覺到佢好似逃避緊嘅時候咧，我會鼓勵家長去留意下，發生咩事咧？佢背後。有啲嘅家長就會話，其實個青少年佢打機咁可能係減壓啦咁樣。咁我想問下，即係青少年可能減壓嘅方式就係打機。咁我想問下成年人，我哋減壓嘅方式係做咩㗎？運動話你真係好健康，非常之健康，恭喜你嚇，你非常健康。係有冇其他成年人嘅？飲酒係呢個，食嘢冇錯係，瞓覺傾偈，仲有咩啊？賭錢係 ，shopping 係啦，我都聽到 shopping 係啦，仲有係咯，仲有冇啊？買奢侈嘢啊，用奢侈嘢啊，係啦，咁係一種即係減壓嘅方式啊。咁所以其實係我哋諗緊講緊其實係個壓力嘅問題。我哋問翻啦，咁其實有壓力 O 唔 OK 㗎 ？OK 㗎嗬嚇，即係我哋係需要有啲壓力先至會有動力去向前㗎嘛，係咪啊？如果冇乜壓力嘅話咧，咁就即係可能停滯不前啊，或者有啲人話冇乜壓力可能即係冇乜目標啊咁。咁我想問啦，咁咩係好嘅壓力，咩係唔好嘅壓力咧？冇對身體冇傷害嘅，咁係都啱嘅，係。仲有冇？有冇啲好嘅，即係咩叫好嘅壓力，或者壞嘅壓力係啲咩？係啦，冇錯嚇。呢個就係我想提出嘅。其實好多時候我哋睇到正面嘅壓力咧，就係話，譬如你見到大家有啲功課上面要做好啊，或者係我哋工作上面有啲所謂 deadline 啊咁其實係推動我哋向前有學習或者係成功感嘅一種嘅項目咧，咁就係其實係一種正面嘅壓力。咁一啲咩叫唔好嘅壓力咧？又傷害身體係一個啦 ，very good 啦，係啊。咁有咩？
係其實即係如果有陣時唔好嘅壓力，有啲嘢係其實我哋覺得好似被困嘅感覺嘅，好似係我哋冇辦法去控制到嗰個嘅後果，咁所以變得咧就係一種唔係咁好嘅壓力或者壞嘅壓力啦。好啦，咁如果譬如講翻壓力呢樣嘢啦，如果你見到你個青少年喺屋企裏面或者你見到佢，咦？好似有啲壓力喎，咁點樣去幫助佢或者鼓勵佢啊？傾偈好，搞清楚，即係咁搞清楚之後又點咧？係嚇，即係話好似話頭先講到係一啲壞嘅壓力，或者其實佢冇得控制嘅嘢嘅話咧。你話阿媽都係有咁嘅感覺係嘛？係啦，係啊，溝通啦嚇，係啊溝通。咁同埋咧，我哋都鼓勵就係話，即係好似頭先咁講啦，即係希望佢有足夠嘅睡眠時間啦，有健康嘅運動啊，有健康嘅嗜好活動啊。同埋咧有一樣嘢，我諗我哋華人比較少啲做，不過我估呢代我哋開始都慢慢多啲咧，就係其實去揾翻佢嘅長處或者佢專長去鼓勵佢，因為喺壓力裏面咧，有陣時佢哋會失去自己嘅信心嘅，有陣時會覺得哎呀，我唔知道我自己得唔得喎咁。咁如果我哋可以有機會帶動到佢睇翻，咦，原來佢有呢啲咁嘅好處或者叻嘅地方啊！原來佢同人溝通好好嘅，佢可以鼓勵到其他人嘅。咁呢啲咧，即係我覺得可以嘗試去鼓勵或者係同佢哋傾嘅。嗱，好麻煩你跟住嚇。咁其實我帶出嘅亦都skip 咗好多啦。咁但係我都想講翻少少咧，就係話其實有少少文化差異嘅嚇。可能譬如個仔可能講緊英文，個爸爸喺度講廣東話，大家誤會咗，有陣時都會打交啊，或者係搞唔清楚嘅。下一個 slide 唔該。咁其實我都講咗少少或者帶出咗少少啦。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咁其實中西方嘅文化啦，咁有陣時我諗喺頭先個故事嚟講，爸爸可能都會係話：喂，我叫咗你做，你即刻做啦咁樣嚇，即係嗰個叫做服從個權威。咁通常啲年青人有喺度成長嘅話，唔係啊話，使唔使一定要即刻啊？咁或者係即係佢哋會覺得你呢個要求有啲唔係好明白喎，我要提出個疑問喎，咁樣嚇。咁有時都會有啲咁嘅情況嘅。咁同埋亦都加上年青人咧，亦都會尤其是喺呢度成長嘅話，喂，我嘅人權啊我嘅 rights 啊，我嘅 space 啊咁樣樣嚇。咁我哋都會睇到一啲係咁樣嘅情況嘅。咁亦都仲有一啲其他嘅想法啦，咁我唔再講太多。咁呢啲其實好多時候我諗大家都好知道中西方嘅分別。咁跟住咧，我想帶出就係嗰個精神健康嗰樣嘢啊，就係我發現咧喺睇翻一啲報告咧，2012年一個嘅加拿大社區健康嘅調查，咁係如果你睇翻加拿大嘅統計局2013年嘅報告咧，都有提到。15歲至24歲嘅年齡組別咧，佢哋嘅抑鬱比率係最高嘅嚇，平均有8.2，其他嗰啲都係4至5%，所以我哋唔好減低咗或者係睇少嗰個嘅抑鬱嗰個狀況嚇。咁另外亦都其他嘅機構咧，亦都有提出嘅，就係話喺平均都係大約10至20%咧，你會睇到啲年青人喺加拿大嘅年青人係都有呢個嘅 mental health 或者係有呢個精神健康嘅問題咧，都幾高㗎嚇。即係你諗下10至20%或者係 BC 省嘅14% 嘅話咧，其實即係話7個裡面有1個嚇都可能患有一啲嘅精神科嘅問題嘅嚇。咁唔係嚇大家，不過即係要留意。係啦，咁跟住另外一個我揾到好有趣嘅咧，2013年咧就喺本省嘅一個 survey 咧，就話：咦，點解啲年青人唔去揾尋求服務或者幫助啊？咁62% 咧就都會話我唔敢同爸爸媽媽講，唔敢同父母講。咁我又諗緊，咦，點解咧？或者我哋唔好話點解啦嚇，調翻轉頭就話佢哋唔會直接話俾我哋聽嘅。作為父母嘅話，可能我哋就要觀察。去留意得到，咦？
可能佢哋唔講嘅喎。咁我哋要觀察或者留意下，咦佢嗰個精神健康嘅問題喺邊度咧？咁我哋可能會要去留意下，咦咁佢會唔會有啲嘅行為上面或者情緒上面，即係所謂嘅一啲嘅徵兆啊？啊最近佢會唔會點咧？咁有啲咧嘅徵兆咧提到就係話，咦佢呢排突然間轉變咗好大喎。由原本嘅成績好好，到突然間個成績跌得咁低嘅個人好似好沉默嘅咧嚇。另一方面就話，個情緒亦都變化好大，個人跌得好低喎即係又好擔憂啊，又即係冇晒希望啊，你見佢撇晒啊，咁平時唔係咁嘅喎嚇。咁另外咧，亦都係佢平時會參與開嘅活動好中意同啲朋友出去玩啊，或者去打波，又少咗去咁呢個要去留意。咦，點解會咁嘅咧？咁亦都頭先阿 Barbara 喺度提到，有啲人減壓飲酒咁樣咁佢可能偷偷地飲酒啊，或者用一啲藥物啊，咁你發現到，咦，都好擔心喎。咁佢真係可能個情緒或者係壓力好大啊。亦都有話佢平時應付到嘅嘢，佢開始應付唔到啦。譬如話好似平時佢都即係差唔多時間，佢自己起到身啊，返學。佢唔返學或者返唔到學喎。咁好多時候我哋好快脆就會覺得佢做咩懶啦琴晚梗係打機打得夜啦咁樣咁但係如果持續2至3個禮拜嘅話咧，你會要留意下，係咪因為其實會唔會係有一啲嘅精神嘅困擾或者情緒方面嘅困擾咧？咁咁亦都即係再嚴重啲嘅話咧，你會睇到佢係咪開始去傷害自己，或者係講到話好冇意義咯，死咗去算啦咁樣。咁呢啲就真係比較顯著啲嘅情況或者個問題嘅所在啦咁所以咧就我主要就係希望即係帶出讓大家留意得到，佢青少年背後其實有嗰個壓力都好大，而佢哋喺我哋睇到一啲嘅數據裏面咧，其實佢哋好似頭先楊博士講，佢哋腦水未生埋，可能都唔係好識得去應付嗰啲嘅困難嘅時候，咁所以嗰個情緒或者嗰個抑鬱或者係嗰個緊張嘅程度係可能比我哋成年人高㗎喎。咁所以我哋咧就要可能去留意多啲，咁希望就有呢啲嘅少少嘅指標，咁就去留意下，佢哋係咪有呢啲問題咧？咁樣咁我估就係希望大家可以了解多啲，咁下一步咧就可能請我哋另外一位嘅講者咧，咁就去講下，咁我哋知道咗啦，咁點樣同佢講咧？點樣同佢傾咧？咁呢個咧就係即係可能交俾下一位啦。咁亦都請阿 Barbara， 唔該晒。好。Thank you, Irene， 多謝晒。係啦，無論人係幾多歲都好啦，都有唔同嘅壓力嘅。細佬哥有細佬哥壓力啊，你猛叫佢食快啲，佢食唔得咁快，吞唔得咁快，咁對佢嚟講就係一種壓力啊。咁年青人咧，多數都係由小學轉中學嗰個時期咧，就識朋友啊，因為身體嘅荷爾蒙嘅轉變啊，又會影響佢哋嘅思想啊。咁男女關係啊，嗰啲嘢冚唪唥都係對佢嚟講係一種好新奇嘅嘢，好好奇嘅時候，有陣時或者佢又跟唔上其他嘅朋友，佢又想自己參與嗰個團體，但係人哋又唔受佢玩，咁呢啲通通咧對佢哋嚟講咧都係一種挑戰同埋一種好可能係會形成一種壓力嘅，對佢自己嚟講，咁佢又講唔得俾父母聽話，嗰個朋友唔受我玩啊，點解啊乜嘢？佢好醜噶嘛，覺得翻嚟自己點解搞唔掂啊，或者乜嘢嘢，咁好瘀嘅，咁所以就唔會同你父母講嘅。有陣時啲人問題咧就收埋埋，咁整下咧就變咗有啲抑鬱啊，或者係變咗有焦慮啊，各樣嘢出現㗎啦。咁好啦，呢啲問題出現咗之後，咁有咩解救咧？我哋做父母嘅點樣可以去幫佢，同埋點樣觀察到有啲乜嘢形勢係覺得咦好似唔係幾對路喎？咁我哋可以點樣同佢溝通為之係有效嘅
同佢傾到嘅咧？咁以下落嚟咧，我哋就請到黃月小姐咧，佢係一位 BC 省註冊嘅臨床輔導員，佢亦都係喺溫哥華咧設有私人嘅診所嘅。佢最熱愛嘅咧就係嗰啲有親子關係、心理健康或者跨文化嘅問題嘅家庭合作嘅。佢喺大學嘅培訓同埋佢因為本身係中國人嘅關係啦，咁所以佢臨床工作上面咧係有獨特嘅方法嘅。咁聽下佢有咩介紹。OK， 大家好咁我就叫 Betsy， 我姓黃嘅。咁啱先亦都係介紹咗我啦。咁我咧就對中國文化咧就比較特別有興趣啦。咁同埋咧，亦都係對西方嘅親子即係心理學嘅教育咧，亦都係受到即係我嘅 training 啦，我嘅教育上面受到一定嘅影響。咁所以咧喺呢一方面咧，即係跨文化嘅親子教育方面咧，我係覺得好有特別嘅一套睇法嘅。咁我同大家講下中文啦。親子教育係啲咩咧？咁就以親子為先，教育為輔。咁你建立好呢個關係咧，溝通就自然有渠道啦。咁大家諗翻起用中文嚟睇關係呢個詞裏邊個係字其實係咩意思咧？有冇人知道？關係個係字咩意思咧？OK。係一齊係嘛？其實係一個動詞嚟嘅。我哋係即係將佢黐埋一齊，聯繫咗。你有咗呢個聯繫，你先至有呢個溝通嘅渠道。咁溝通個係第一個字係咩啊？係個溝字。個溝字係咩意思啊？係一條水溝。你有個咁嘅渠道，你先至會通嘅。咁所以咧喺你想去做教育之前咧，你必須要建立好呢個關係，你必須要做好親子呢個工作，去陪伴。好似啱先楊博士所講嘅，我哋去做一個陪伴。佢啱先點講嘅話，係即係同佢一齊去做呢件事，咁樣咧你就會建立到呢個關係啦。咁有咗關係之後咧，你自然溝通。點樣去？你想點樣疏通咧？呢個方法就係可以簡單好多啦。咁同埋咧，父母咧就先對自己嘅一個親子模式咧，要有一套系統，要明白自己想個仔女點樣樣。咁當你呢個標準好清晰嘅時候，你自然可以帶到俾細路仔一個清晰嘅信息。即係譬如如果你個老闆話俾你聽，你去做呢件事，但係佢冇講俾你聽你要點樣做，或者佢想你達到咩要求嘅時候，咁你做嚟都一頭霧水㗎喎。咁對於細路仔嚟講亦都係一樣。如果你未清楚自己對個細路仔想帶嚟一啲乜嘢價值觀，或者想佢成為一個點樣做點樣嘅人，咁呢樣嘢咧亦都會俾細路仔一個好迷茫、好唔知你想點嘅。咁所以呢個咧，首先父母要清楚對自己想點樣樣。最後咧就係自我情緒嘅調控啦。好似啱先 Irene 所講嘅嗰個父親咁樣，佢可能即係喺某啲位嘅時候，其實佢可以用好多方法去調控自己嘅情緒嘅。咁呢啲亦都可以喺我哋心理輔導裏邊去學嘅。咁所以呢啲咧就係自我情緒嘅調控啦。咁大家一定係好心急，想知道究竟有啲咩方法可以解決咧？即係有啲咩嘢可以做到咧？咁我就會講四大常見嘅現象。呢個咧係喺上世紀初咧，一個叫阿爾德嘅心理學家，德國嘅心理學家，佢就總結出4個人嘅行為。佢即係佢點解有啲咁嘅行為問題咧？佢其實有4個目的嘅。咁但係有邊4種行為咧？第一個就係譬如佢對父母嘅要求好多嘅，諸多要求嘅，成日都喺度撩下你啊，又煩住你做嘢啊，或者你成日都喺度做同一樣嘢，或者係比較有破壞性去特別曳啲嘅。我哋成日話可能喺課房裏邊成日都講嘢啊，成日都好百厭啊，咁樣去撩人哋嘅。第二個咧就係權力嘅抗衡啦，即係話你叫我咁，我偏就唔咁樣做嘅。同埋咧就有少少控制欲嘅感覺。第三種咧就係報復嘅，
即係譬如話去偷竊啦，譬如佢會去即係傷害自己啦，甚至係去報復翻個父母或者係即係或者係其他人嘅，對於社會一個報復嘅心態。咁同埋咧第4種咧現象咧就係覺得自己好冇用啊，咩都做唔到啊，或者明明有球賽佢可以去即係球隊可以去參加嘅，佢又好冇信心，亦都覺得自己哇唔得㗎啦，佢都未考試啫，佢都未去啫，佢已經話我都唔得㗎啦，我都係唔去啦咁樣。咁就呢4大現象好常見嘅。咁點樣去認呢？點樣去辨認呢啲行為呢？其實喺我哋每一個父母身上咧係可以做得到嘅。咁點樣做到呢？你首先第一個，當嗰個人佢係當你感覺到好煩啊，好 annoying 咁煩嘅你或者好頭痕嘅，成日就覺得哎呀我氹翻你啦，得唔得啊？咁樣即係覺得係啊，好啦，你唔好咁啦。咁你有呢種感覺嘅時候呢，其實佢就係第一種行為啦。第二種行為，當你感到哇，我嘅權威喎，被好似我係阿爸定你係阿爸啊？我係阿媽定你係阿媽啊？咁呢個呢，同埋你會覺得好嬲嘅。哇！你真係幾把火喎，咁樣喺度講，你咁樣同我講嘢法，挑戰我嘅權威嘅。呢個時候佢就係第二種行為，就係 power struggle， 你去同你抗衡嘅。第三種感覺嘅時候呢，就係當你感到好受傷嘅，即係覺得喂，佢咁樣做嘅時候，我覺得我個心好痛㗎，我覺得哎呀，即係好 hurtful 嘅。咁呢個時候呢，就係第三種，佢係喺度報復緊嘅。佢呢種行為嘅目的係報復。然後佢第4種嘅行為呢，就係你會覺得哇，我都幫咗你咁多，我都好似冇辦法喎。我又幫你報咗名啦，籃球隊報咗名啦，你都唔去考試，我真係唔知點幫你啦。或者係有心無力，甚至感到絕望啊，覺得哇，你考極都考唔到嘅，係咪你真係冇用啊？咁樣，當你有咁樣嘅感覺時候，你會知道佢表現嘅嗰種行為其實係體現緊第4種目的。咁呢個呢，就係通過去睇翻自己嘅嗰個感受，而去了解到究竟佢嗰個目的係乜嘢。咁呢一啲行為嘅話呢，可以係同一個行為嚟㗎。譬如係打機嘅時候，喺咩時候佢會係 seeking attention， 即係需要你嘅注意㗎？譬如係食飯嗰陣，專登食飯嗰陣走去打機，咁佢可能係即係希望你去注意佢，去做一啲嘢，去啲你唔中意佢做嘅嘢去留意翻佢。權力抗衡係咩時候啊？譬如話10點鐘去瞓覺啦，仲喺度打機嘅，咁嗰個可能佢話你關機啦，我唔關。咁呢個可能就係權力抗衡啦。報復係乜嘢呢？哇！我打機打咗一日落嚟，攰到咩咁啊！我自己好攰到病埋㗎啦。你個感覺係哇好心痛嘅。咁呢個可能就係報復嘅一個行為啦。咁到最後我因為去打機，我而唔去做其他嘢，我唔去參與活動，我都做唔到㗎啦。咁呢個可能就係第4個行為，佢表現出我係冇用嘅，你唔需要擺我去啲乜嘢地方知我做啲咩㗎啦。咁所以同一個打機嘅行為呢，當你有唔同嘅感受嘅時候，你就會知道佢究竟佢個行為係代表咗咩目的。咁當你知道呢個目的嘅時候呢，你對症下藥呢就容易好多啦。咁點樣去做呢？有效嘅對策呢有好多嘅。咁你最緊要就知道究竟你自己裏邊、你自己心裏邊感受係點樣樣嘅。因為當你知道個感受係點樣樣呢，你就可以對症下藥啦。如果唔係嘅話呢，你可能做咗都好似冇效咁樣。所以呢，第一個，如果你係感到好煩惱嘅，成日覺得好煩啊，又要氹翻佢嘅，咁呢，你只要係俾佢給予一啲關注，即係當佢需要你嘅關注啊嘛，佢需要你嘅注意力啊嘛。咁你有時啲父母呢，又係話睇住手機啊，睇住報紙啊，顧住洗碗啊，做住自己嘢啊，咁佢可能真係某時間忽略咗嘅，或者佢真係話嗰
工作好忙啊，因為我哋有啲移民嘅家庭啦，咁佢即係生活都唔容易嘅。咁你可以嘅話咧，就俾一啲關注佢。如果你真係冇時間俾關注佢，俾佢知道乜嘢時候你可以關注到佢。咁你俾到呢啲關注佢嘅時候咧，佢自然就唔會喺你唔想你俾唔到關注佢嘅時候，仲猛咁搲住你要。咁呢個就係你需要俾到佢嘅一個關注。咁而第二個咧就係、嗱，如果佢喺度發懵，好似啱先嗰個個案咁樣，如果佢發懵嘅喎，如果佢喺度大吵大鬧喎，咁你首先第一個就係點啊？你梗係唔好同佢針鋒相對啦，即刻離開啦。呢個就係情緒控制嘅一部分啦。我等陣亦都會講下點樣講嘅。同埋咧，給予有限嘅選擇。咁咩叫給予有限嘅選擇咧？其實每個人都希望自己可以有得揀嘅。有冇人希望自己冇得揀㗎？冇，個個都希望自己有得揀㗎嘛。如果有得揀，我梗係想揀㗎啦。所以咧，每個就比喻佢有限嘅選擇。第三個咧就係、如果佢係感到受傷，你自己感到受傷嘅，你就去俾多啲同理心。咁同理心同同情心又唔同㗎喎。我等陣俾個例子俾大家睇下。第四個咧就係、如果佢覺得自己無法勝任嘅，覺得我都係冇用㗎啦。咁你就係提高佢嘅自信心。咁我哋以下咧就攞4個唔同嘅例子嚟講啦。咁一個我講第二個啦，成日打擾你工作嘅細路仔，即係譬如你做緊嘢啊、睇緊電視啊、做緊啲自己想做嘅嘢，但係佢又成日都喺度煩住你嘅。咁咧你就可以同個細路仔平時啦，譬如如果佢矮過你嘅話，咁你就踎低同佢講。但係好多青少年可能已經高過你啦，咁就即係平時啦，眼望眼啦，同埋咧問孩子需要啲咩，即係你了解佢嘅需要嘅時候，其實呢個都係《孫子兵法》裏邊都講咗㗎啦。你知己知彼就百戰百勝。咁你即係你知道佢需要嘅咩咧？你俾1分鐘嘅注意力佢，然後知道等佢做咩。另一個咧就係話俾好嘅行為咧就俾肯定同埋表揚，對於你唔想要嘅行為咧就唔好理，忽略。第二個，咦冇反應嘅，可唔可以轉一轉？係第二個就係、有冇見過啲唔肯關電腦嘅細路仔？有好多。咁咧第一樣嘢就係你要做嘅嘢，作為家長要做嘅嘢，其實細路仔都可以做嘅，就係深呼吸。當你深呼吸嘅時候，俾大腦一個多啲養分啦。啱先我哋講嘅多啲養分嘅時候咧，你個思維會清晰啲。咁當然深呼吸唔係樣樣都 work 嘅。咁你有咗深呼吸之後咧，就要學去自我調控情緒啦。咁你當頭風頭火勢點樣調控情緒？你梗係離開嗰個環境，你先至會可以調控情緒嘅。但係喺你離開嘅時候咧，你可以同佢講我幾時會翻嚟，譬如話我哋20分鐘之後再講過，或者係即係譬如掹咗個電腦之後啦，你而家咁大聲，我同唔到你講嘢，我5分鐘之後翻到嚟，大家飲啖水再講過。即係呢個時候你自己要控制翻個情緒，咁控制唔到咯，咪揾啲物理嘅嘢嚟加入咯，飲水啊，去吹下風啊，去望下個天花板啊，呢啲係自己都可以講，即係自己去做嘅。咁咧，賦予權利咧就係給予選擇啦。給予選擇咧就係話你嗰部機要你關定係我關啊？咁嗰個結果都係要關機，但係如果佢覺得喂，至少我關嘅係我自己去做嘅，我唔係話我俾人逼嘅。咁呢個係等佢有一個覺得話我有選擇嘅。另一個咧就係賦予佢權利，權利咧就係話等佢自己去，即係你當風頭所勢冇得講噶啦。過咗之後平靜嘅時候，你可以同佢討論，你究竟想點樣樣？你想用幾耐電腦？啱先都講啦，其實係一種處理壓力嘅方式。你冇理由話喂，我真係返學好攰㗎喎，你唔俾我處理壓力㗎嘛？即係冇理由唔俾我處理壓力㗎嘛？咁你處理壓力嘅時候，我以打電腦為處理壓力嘅話，我究竟可以用幾耐呢？咁你同我講啦，你覺得你可以用幾耐？如果你超過咗嗰個時間，你會有啲咩後果？你呢個自己係設定，咁父母可以從旁話我同意呢樣，我唔同意呢樣，咁就直到即係大家可以討論嘅呢啲嘢。咁作為個細路仔嚟講嘅話，個青少年嚟講，我自己為自己定嘅目標
有咗選擇權，有咗權利，佢自己會更加去遵守。我哋每個人只會遵守我哋俾自己嘅約定，而唔會去即係逼住俾人逼嗰陣先至會遵守人哋嘅決定。咁咧就係我突然間跳咗去下一個。咁呢個最後一個啦，就係話如果佢冇信心做唔到自己做嘅嘢，其實個最終目標亦都好簡單，就係話耐心咁教導啦，同埋咧每一個小節都俾佢一個鼓勵，即係話哇你做得好好喎，嗱同埋咧俾啲實質嘅目標，唔好淨係話你做得好好啊，哇你好叻啊咁樣，但係咧你實際咁樣講話咧，你琴日咧煮啲嘢好好食咧，邊個又讚你咧，即係講啲實際啲嘅嘢，同埋係真正發生咗嘅嘢。咁等佢自己睇到，哇！原來我慢慢一步一步咁樣墊起身去學嗰個自信心可以建立翻嘅。咁咧就係同埋呢個就係俾父母用嘅一個有效對策啦。嗱就係深呼吸啦，離開火爆嘅現場啦，關注孩子嘅感受。咁又用我字句嚟表達自己嘅感受，有冇人聽過呢樣嘢呢？我字句係點樣用㗎？即係譬如話。喂，你都冇用嘅，呢個係咪我字句嚟㗎？呢個唔係，因為係你字開頭，你話緊人哋。當你去話人哋嘅時候，你咪帶咗一個場景出嚟，係人哋可以去講翻轉頭話，我唔係喎。咁但係如果你用我嘅時候話，我感到你咁樣做嘅時候，譬如話你唔洗碗嘅時候，我覺得好掹憎啊。咁呢個時候呢一樣嘢係事實嚟嘅。你的確係冇洗碗，我的確係覺得好掹憎，而呢個係我嘅感受。你對方你係冇辦法去話，喂，你唔係掹憎啊咁樣，冇得講啊嘛呢樣嘢。所以用我字句去表達自己嘅感受嘅時候呢，你要描述個事實，跟住去表達自己嘅感受。咁呢樣嘢大家可以即係詳細啲問下一頁。咁呢個就係一個簡單嘅 tips，希望大家有幫助，對大家有幫助。咁如果有啲咩問題呢，大家可以寫喺紙度，咁亦都係問我哋嘅。時間就交翻俾我哋嘅主持人 Barbara。Thank you， 唔該晒 Bessie。嗱，大家有咩問題，我哋人少少可以簡單啲問都得嚇。你哋有冇寫低有啲咩問題問3位？隨便問都得，是但問邊位都可以。呢個可能係俾楊博士答嘅。智商即係聰明，是否天生？如果家庭環境唔好，家庭不和，會否影響兒子嘅智商、思考能力？呢個好好嘅問題，或者咁樣講啦，所有嘅行為都係先天後天兩個影響㗎啦。OK， 你智商又好，咩嘢都好，都係同先天後天有影響嘅。智商本身呢，我哋喺研究入邊知道呢，就同基因有好大嘅關係。大概80%嘅左右嘅智商都係因為基因 OK 有直接影響嘅。咁所以我哋發覺，譬如你見到嗰啲阿爸阿媽160智商嗰啲，咁可能佢哋生出嚟嗰啲仔女咧，有特別高智商嘅。咁所以我哋知道咧，的確係同基因有關。OK， 咁但係基因亦都唔係話解釋晒所有嘅嘢，環境亦都會對 OK 佢哋嘅後嚟嘅發展有好大嘅影響。係，咁所以個問題其中一個就係話，如果我嘅環境入邊成日吵吵鬧鬧，有好多問題嘅話，會唔會影響到佢智商嘅本身？可能唔係話好大，但係可能有其他嘅影響，可能會令到佢焦慮啦、抑鬱啦，係咪先？咁所以可能因為咁樣嘅原因，就令到佢行為表現出嚟嘅時候咧，就有差異啦。如果冇咗嗰啲嘅環境因素，佢可能表現得會好啲但係因為呢啲環境嘅因素，就令到佢嘅表現冇咁好啦。OK， 咁所以如果呢個理論係啱嘅話，只要我哋可以改變翻嘅環境，咁佢自然就會可以做得更加好啦。OK，
所以好嘅問題。OK， 唔該晒。佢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細蚊仔打機沉迷打機，佢唔係因為有咩壓力要嚟即係舒緩自己，而係好似細蚊仔中意食糖咁，佢就係中意打機。咁呢個係點搞咧？或者俾Bessie。係啦，咁當然呢一個咧係好，即係亦都係有機會係咁樣樣。當然你打機實係有佢嘅原因嘅。咁你中意打機其實點解咁好玩咧？大家都發現市面上好多遊戲咧都係針對男孩子嚟設計嘅。從呢個生物發展嚟講，我哋現代嘅男性咧都係以前打仗生存落嚟嘅。咁你即係其實嗰種好鬥同埋嗰種比較嗰種咧，係一直都係存在嘅。所以咧變咗佢哋打機嗰個遊戲嘅設計入邊咧，好可能就係捉正佢嗰種心理，去好令佢好有成就感。所以變咗佢好容易上癮啊！如果佢唔上癮，佢都係好中意玩。所以變咗我哋咧。呢個問題問得好好，的而且確係有咁嘅可能啊！咁所以我同一啲家長我會講，當佢哋好沉迷做呢樣嘢嘅時候，佢係呢樣嘢入邊，佢係得到一個 reward， 佢係得到一個收穫成就感，所以佢先至會繼續去做呢樣嘢。點解我哋中意食糖啊？甜咯，好味咯，開心咯，好簡單嘅一啲嘢。我哋人其實打機都係一樣，所以當你揾到一樣嘢可以填補，亦都同時俾到咁大嘅滿足感佢嘅話呢，佢就可以唔再打機啦。佢取代咗啦嘛，佢就唔需要再打機啦。咁你點樣去建立培養呢樣嘢呢？亦都啱先翻到轉頭就係啱先嘅陪伴。其實嗰個興趣愛好都係培養出嚟嘅。咁當你一開始嘅話，佢唔中意做啊，咁你咪陪佢去做咯。等佢發掘到呢啲樂趣嘅時候呢，咁你就有機會等佢唔再去打機啦。咁你貿然話你唔好再打機，咁我做咩好呢？咁呢樣嘢就係大家要思考嘅嘢啦。或者兩位有冇補充呢？其實都冇乜特別嘅補充，不過即係要提翻嘅就係話，我都見過有啲年青人佢哋有一段時間係沉迷得好緊要嘅，咁但係後來咧又走得翻出嚟喎，咁我都好好奇問翻，咦咩事或者咩嘢令到你有呢個轉變咧？咁佢後來發覺，咦原來我同朋友啲 friend 出街玩咧，仲都幾開心喎嚇，咁佢有機會去組織翻或者係做一啲社交嘅活動，正如頭先阿 Bessie 講，即係如果佢揾到其他嘅活動或者有其他嘅興趣，咁佢會將佢當其時focus on 打機，或者係咁沉迷喺打機裡面嘅時間咧，就會分配得好啲嚇。咁因為我諗家長好多時候都我見到好緊張或者好敏感嘅，亦都好快脆就唔好介意我咁講，好快脆咧就跳到一個結論度，哎呀弊啦，去打機咧就以後咧就冇出息啦咁樣樣。咁但係我估其實係需要啲時間去同佢培育翻嗰個關係，因為你越鬧佢咧，佢就會點啊？走咯，係咪啊？你越鬧佢嘅話，咁佢咪越打多啲機咯。即係一來又報復啦，二來咧，因為你傷害緊佢，佢咪傷害翻你啦，係咪？咁但係其實最緊要其實係點樣去建立翻個關係，有機會去溝通。咁所以有陣時佢打機，有陣時要掹下佢出下街咯，同佢出去食下嘢咯，同佢出去玩下咯。咁其實都係好嘅嚇。唔該晒，仲有冇呢位年輕人唔係小朋友有問題？呢個好好嘅問題，問翻我哋如何改變老人家嘅老思想？當我想參加社會活動嘅時候，如何同他們溝通？如何令他們覺得我去參加社會活動唔係做無聊嘅事？呢個非常之好嘅問題。呢個係佢哋年輕人嘅感覺。三位邊位答先？咁 Bessie 先。係啦，咁我咧就我答先啦。我覺得咧亦都係
我之前用嘅嗰個孫子兵法，呢個咩都有用。你知己知彼就百戰百勝啊！當你覺得你想去講服對方嘅時候，你要從對方嘅角度，企喺對方嘅角度去諗，個家長佢想你做到啲乜嘢呢？佢點解唔俾你去做呢？咁呢啲當你明白咗嘅時候，你可以從你做嘅嗰樣嘢入邊去等佢明白，哦，原來都可以做到我想你成就嘅嘢喎。譬如話，我唔知你想做啲咩活動啦，但係如果佢覺得你出街同人玩係浪費時間冇讀書嘅，咁讀書係為咗咩呢？你同佢問佢讀書，你想我學到啲咩呢？咁我喺呢個出街去呢個社會活動嘅時候，我可唔可以學到呢樣嘢呢？當你講到俾佢聽，你亦都學到呢樣嘢嘅時候，咁你就係從佢嘅角度出發。咁佢亦都會覺得，哇！咁如果達到咗我嘅目的嘅話，點解你又開心嘅話，點解唔俾你去做呢？咁所以呢，亦都係當你可以企喺佢嘅角度，即係父母都係啦，同埋即係無論係年輕人都係啦，呢個溝通嘅關係。當你有一個渠道嘅時候，當你去站喺別人嘅角度嗰度講嘅時候呢，你就會可以知道，哦，我講啲乜嘢，佢就會聽服。咁其他兩位補充下。我又點樣睇呢？就係從一個信任感，大家對對方嘅信任感。可能阿爸阿媽又唔信任啲細佬哥，細佬哥又唔係好信任啲阿爸阿媽。OK， 咁可能需要透過按部就班，大家點樣去鞏固嗰個信任感。做細佬哥嘅可能先要證明翻俾個父母知，我有責任心㗎，我唔係淨係出去玩㗎。我同你講 ，OK， 出去2個鐘，我就真係2個鐘翻嚟㗎 ，OK， 係咪先？細佬哥嗰方面可能要做少少嘢，父母亦都可能需要學一識就係放手喎，係咪先？同我哋可能傳統有少少唔同，我哋可能去到50、60歲，我哋都唔肯放手 ，OK， 但係我哋始終都係西方國家嘛。18歲嗰啲已經搬出去添啦，係咪先 ？OK， 咁所以呢個真係需要靠我哋大家互相去學習呢個信任感喺度。初嘅時候，我可以話俾你知，好驚㗎，係咪先？我哋做父母嘅，梗係錫啲仔女㗎，梗係唔想佢哋出事㗎，係咪？梗係下下想保護佢㗎，但你又要記住喎，嗱，講真，針就冇兩頭利㗎喎 ，OK。所有教養細佬哥嘅方法，一定有佢有好處，有佢唔好處。當你咁保護佢嘅時候，你覺得你會養咗一個乜嘢類型嘅細佬哥呢？係咪先？你諗下啦，如果你要個細佬哥學行路，但你下下你都扶住佢嘅，個細佬哥識唔識得學行路先？我成日同啲家長講話，如果個細佬哥真係要跌嘅，我就情願佢早啲跌啦。我就唔想佢等到結晒婚、生晒仔咁樣嗰時先嚟跌，咪仲痛，係咪先？而家你俾佢跌嘅話，佢起碼可以學到，仲有時間起得翻身。到佢40、50歲結埋婚，孫都有嗰時先嚟跌，你點幫佢啊？係咪先 ？OK， 咁所以呢個咧，我就從一個信任感嘅角度去睇佢。OK， 好嘅問題。答得非常好，其實都又係冇乜補充啊。不過咧，即係我想講個故仔啊，我即係因為識得有好多人，又聽過好多故事。咁其中有一個其實都好有趣，一啲年青人問呢個問題都好好嘅，即係話咁我即係好多掣肘或者係媽媽爸爸好似唔信任我喎，咁好似頭先阿楊博士講，即係點樣去俾到個信任？但係同一時間咧，我見過一個例子咧，個阿媽話：我非常信佢啊！點解咧？因為嗰個細路女咧，12、13歲到啦，哇！佢話得好清楚，俾阿爸阿媽知我陣間去做乜，我跟住去做乜，我見咩朋友，我跟住係做啲乜嘢嘢。咁個爹哋媽咪覺得佢好負責任嘅，甚至係將有啲嘅朋友咧帶翻屋企，俾爹哋媽咪見下，等佢哋認識。咁變得咧父母咧就話：唉，得啦，你仲煩過我，即係得啦，夠啦，我信得過你啦咁樣。咁即係變得係咁樣嘅角度，就係即係補充翻係話，係啊，嗰個信任同埋慢慢父母覺得，咦，我信得過你，你 OK 喎，咁就可以慢慢 let go 嘅嚇。咁呢個就係嗰個故仔啦。
唔該晒。有樣嘢我想自己補充下嘅咧，就係我哋大人要求啲年青人或者細蚊仔做啲乜嘢嘅話，我哋自己大人自己有冇做出同樣嘅嘢先？譬如話，我哋要求個細蚊仔嗱，你去3個鐘頭好啦，頂籠你幾點鐘要翻嚟啦。咁相反，你自己去街嘅時候，掉低佢喺屋企，俾工人湊或者阿嫲湊或者邊個湊都好啦，抌低佢自己喺屋企，去到半夜3更都未翻。咁佢會覺得點解你可以去咁耐，我就唔可以去咁耐呢？即係好多年青人係有呢一種感覺嘅。你都做唔到，點解你要求我咁做？所以我同我啲仔都係，我講咗，我話 OK，我今日去做乜嘢，好似正如頭先 Irene 話，我會講晒俾佢聽我做乜嘢，我唔理佢聽唔聽我講，但係我會講俾佢聽，因為點解啊？我希望佢出街嘅時候，佢都話翻俾我聽佢去做乜嘢。咁我咪知咯，咁我咪放心咯。變咗楊博士話齋，開頭放手嘅時候咧係好驚、好擔心，由佢出門口嗰分鐘擔心到佢翻嚟屋企嗰分鐘。所以大家家長咧，即係都除咗要有要求之外，自己都要做一個好嘅榜樣，同樣嘅榜樣，等啲細蚊仔知道清晰，你係咁做，所以你要求我係咁做，咁就世界和平啊，係咪啊？時間差唔多啦，咁咧希望大家可以填咗你哋嗰個 folder 裏邊嗰份調查問卷，交翻俾我哋工作人員。好多謝你哋今日嚟參加。Now I'd like to ask Derek， 我哋主辦單位嘅其中之一位主辦人 to come on stage. Derek。Good evening, everyone. My name is Derek Rolfson. I'm the public health nurse, the school nurse for Vancouver Technical Secondary. Did you want to do any translation, or are we good? 佢係呢個學校嘅公共護士，可以係咁講。Thank you very much for coming out tonight. On behalf of our partners, on behalf of the school, I hope that you took something away from tonight and that you will share with your neighbors and friends something that you have learned from tonight. 咁佢話好多謝你哋大家嚟參加我哋所共同主辦嘅呢一個工作坊，希望亦都你哋能夠係接收到有一啲嘢可以學到有啲嘢解答咗你哋自己嘅問題。I encourage you to reach out to some of the resources that you learned about tonight, and if you have any questions, you can always talk to your child's school. 如果今日有好多攤位喺度，亦都有好多資訊嘅。如果你哋有需要嘅話咧，希望你哋可以會直接接觸佢哋，或者如果你哋嘅青少年或者小朋友咧有啲咩特別嘅問題，你係關注嘅咧，可以返到去你哋學校嗰度嗰個 counselor。So now on behalf of ICON, on behalf of Frog Hollow Neighborhood House and Vancouver Technical and Vancouver Coastal, I want to thank our 3 speakers, Bessie, Irene and Tigerson. 謹代表溫哥華沿岸衛生局、Frog Hollow Neighborhood House 同埋 UBC 大學嘅 ICON Project， 多謝我哋今晚3位嘅講者。We appreciate you sharing your knowledge tonight. Thank you very much. Come on. 好多謝佢哋嚟俾我哋咁好嘅資訊。Dr. Tigerson、Young、Bessie Wong 同埋 Irene Tang。Thank you， 多謝晒。And thank you to you, Barbara, for emceeing our evening. Oh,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And thank you to our tech support. And I also like to thank all the nonprofit organization booth. I'm not sure if they have still some representative out there.
or if they have stayed? I see. Okay. Thank you. Anyways， 好多謝嗰啲非牟利組織嘅攤位，所有嘅工作人員 and 義工工作人員 ，all the staff and the volunteer who helped out for this event to prepare for this event, and thank you for the Vantech Secondary School, and thank you all parents and students to come, and thank you our videographer to take all the pictures and the video. 希望將來我哋繼續會有類同嘅工作坊，大家參加。OK，晚安。